到現場啦！好多謝大家嚟臨支持神劍劇場《螳螂捕蟬》完成第7場嘅任務，多謝大家！請導演李國威 Vito。仲有好多幕後功臣咧，仲需要多謝佢哋出心出力嘅，包括我哋嘅編劇潘愛新先生潘 Sir， 我哋嘅佈景設計阮漢威，燈光設計蕭健剛，音樂及音響設計馮展龍，服裝造型設計 Alan， 化妝 Jenny， 髮型 Tacky， 製作團隊有我哋嘅製作總監陳寶源。SM 麥海欣 Nancy，DSM 李蘭輝 Nancy， 仲有 ASM 羅基漢。再講下，我繼續講下。Isaac， 仲有我哋嘅宣傳團隊啦，我哋公關宣傳 CEO Entertainment， 多謝Vivian Chan 同埋 Victoria Yu， 同埋我哋呢一次嘅宣傳錄像製作。要多謝 Andrew， 唔多謝佢哋。仲有我哋嘅平面設計總監 Frank Chan， 我哋嘅平面攝影 Lawrence， 仲我哋嘅大會攝影 Benny 同埋 Rebecca， 多謝佢哋。仲有我嘅行政團隊啊，我嘅票務總監 Tommy Chan 同埋佢嘅前台手足，仲有我嘅執行監製 Louis Yu 同埋我嘅行政小兄弟 Alex， 多謝佢哋。仲有幾個單位嘅，要特別衷心咁多謝佢哋嘅支持，包括我哋嘅票務伙伴拓飛，我哋香橙贊助果醬，仲有我哋嘅眼鏡贊助零色光學，仲有最重要嘅係西九戲曲中心各部門嘅同事，多謝佢哋，衷心多謝佢哋。係啦，咁呢個時候咧，又要將時間交翻俾大師兄啦。你睇下今日阿 Lucy 喺邊先？我哋嘅後我哋嘅飲杯送個橙俾 Lucy， 你一咁冇笑容啊！你有啊？咪送俾你啊！而家睇嚟啊，我哋係歡迎攝影啊！我哋個謝幕，大家咧記住 hashtag 翻神記劇場，同埋大師兄嘅 IG 佢會睇晒嘅所有留言，係啦。咁我哋嘅 house 可唔可以阿 Nancy 幫手幫翻多少少？阿 Lucy， Nancy， 今日有冇人生日啊？呢度邊個？正日喎。邊個答我啊？你好嘢！我哋手上有間樓送俾你啊！咁恭喜你啊！因為我哋咧會有一個好特別嘅禮物啦，就係我哋同呢個白蘭樹啊合作出咗一個淡麥咖啡甜酒，我哋一個精裝木盒製，個木盒上邊有刻住我哋嘅劇名㗎，所以個紀念價值係非常高。恭喜晒，生日快樂！有冇生日冇樓㗎喎？第二個就冇啦。咁你都要聽日嚟啊？正日冇啊！啊，你真係好嘢，你真係獨一無二啊！你今年行好運啊又，冇得頂啊！幾多歲啊？18歲。大家頭先都聽到啦，我哋一連串嗰啲電話簿咁厚嘅鳴謝啊、感謝嘅名單啦，因為要製作一個演出，其實真係唔簡單嘅。我第一要非常之感謝佢哋啦。咁其次就係譬如好似我覺得演出咧，我今朝諗我成日諗埋晒啲無謂嘢嘅，不過無謂嘢入邊又好似有啲意思咁，我起碼我覺得好有意思啊！即係好似人講嘢咁樣咧，人講嘢就對埲牆嗰度自己講啊嘛，係嘛？但係最重要嘅係咩咧？有聽眾啊嘛，有聽眾都不特止啊嘛，仲要聽眾喜歡聽、認同你啊嘛，咁你講嘢先變成有意義㗎，好似我哋演出咁樣。我哋演出隨時都演得，我屋企都自己演俾自己睇㗎，演俾我老婆睇啊！但係佢唔演咗幾廿年啦。好感謝有你哋嘅支持，如果冇你嘅支持，我哋冇辦法行落去。尤其是而家咁嘅世界環境都係
都係比較辛苦啲啦，大家嚇咁啊，希望大家可以我哋又繼續努力，大家繼續支持啦，多謝大家。咁啊，我個人係比較貪心嘅。除咗支持我哋劇團，當然啦，首先係支持我哋劇團先啦。其次繼而有其他嘅時間啊、金錢嘅咧，可以支持埋其他嘅劇團咧，咁就非常之圓滿啦。多謝大家。有啲精品要介紹㗎。精品啊！你日日都冚咗個棺材咁釘咁樣，你但係起翻啊，方唔方便啊？張床。我哋嗰張床係特製嘅，張床係一個木藝術家當咧，即係同大家唔識佢啦，但係大家識葛文輝啊，係咪先？佢係佢 partner 嚟嘅，咁就揾佢幫我哋咧就做一張特製嘅床啊，古典嘅。點知咧我就諗住真係道具係咪先？咪求其揼出嚟啦，穩穩陣陣就算咯。點知我捐落床下底，我見到咧，因為細佬我咧後生嘅時候未入行前咧就做鬥木嘅，咁我就見到哇冇釘嘅呢張咁嘅嘢入榫嘅喎，而家真係即係呢個冇呢個手工絕技嚟㗎啦，呢個冇呢個手工，所以我係覺得嗰張床非常之漂亮，同埋好多謝佢，希望大家都欣賞啦。係啦，阿當係Starcom Zero呢個品牌，其實係本地嘅木藝品牌咧，都好似Starcom Zero你講埋呢個單位啊嘛。跟住咧就仲有呢支咁嘅墨汁，呢支咁嘅墨汁，呢墨汁我哋飲嘅，就唔係我哋寫字嘅。咁咧就甜嘅，不過入邊咧就冇糖嘅，亦都唔係嗰啲咁嘅人造糖喎，唔係喎，嗰啲植物嗰啲甜味嚟嘅。不過就即係呃你條脷咯，呃你條脷嘅。不過就應該係全天然啊，嗰啲叫咩話？生酮飲食嘅都可以飲咯，係啊，我哋同單。佢入邊有張卡，嗱我就飲過嘅。佢入邊有張卡就介紹點樣去做 cocktail。咁我相信呢隻嘢咧就適合啲女士飲嘅。係啦，就係我哋呢次。咁啊唔介意咧買埋唔係喎，佢出邊冇白色嗰隻喎。係啊，呢次係集中下我哋呢次螳螂捕蟬成淡麥嘅咖啡甜酒。哦，係。如果得閒嘅可以買埋個白色嗰隻，白色嗰隻我覺得幾好飲。同埋每一支咧上面都有一個獨特嘅編號嘅，同埋出邊有機會買到有佢哋兩位簽名嘅酒嘅，咁就喺前台選購㗎。咁就我哋仲有一樣精品咧需要介紹下嘅。攞埋出嚟啦嘛，冇嘥大家時間啊真係。攞完翻屋企沖。呢個就係同本地品牌，係啦出呢個我哋嘅殺手貼紙，咁啲貼紙又唔係咁大張嘅，呢啲係長條紙嚟嘅。細佬我諗嘅，咁初頭話叫我諗，咁我諗有啲咩圖案咧？咁就呢個啦，人病消除，保病安康啦，即係頭先佢練嗰個咒啦，係嘛？天圓地方夜陽光，我成日叫人雞咁多咁啦，係嘛？咁我諗啊，咦，原來真係有呢個咒嘅喎！我抄啲書啊，原來真係有呢個咒嘅，人病消除，保病安康，咁啊攞翻去。有病醫病啊，無病止痛啦，係嘛？貼喺床頭又好，貼喺床尾又好啦，貼喺車嗰度車門唔貼得嘅，嗰個膠唔得，係啊。好 ，OK， 咁啊，第二本。好啦，咁啊講個 Lucy 啊 ，Lucy 其實冇乜意思嘅 ，Lucy 貪過癮嘅啫，係咪？個名叫 Lucy 啊，30歲長頭髮啊，咁佢就貪過癮嘅啫，幾得意咁嘅就貪佢。女主角啊嘛。女主角梗係要有份㗎啦！嗱個橙咧就點解佢講得食個橙啊冇事，咁我成日咧都諗起咧人哋講話啲英國人啊，第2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啊，德軍喺上面轟炸，佢哋成日話飲杯茶就冇事啊嘛，吸個仔咁有時候有羅馬去飲茶，飲杯茶就冇事，好樂觀嘅。咁我諗下咦，我哋都可以係咁啦，食個橙就冇事啦，翻工啊受咗氣啊。同埋同男朋友嗌交啊，咁你咪同自己講食個橙啊冇事㗎啦，咁幾好啊，鼓勵下大家。呢兩個犀利啦，有借地方就有嘢揸，借揸有人嘅地方就有人揸，我都唔需要多解釋啦，係嘛？咁一套6本嘅我哋殺手鐧開運貼紙咧，亦都喺前台，喺呢邊出去個大堂咧，大家可以選購㗎。今日好似阿潘 Sir 嚟咗啦嘛？係啊，阿潘 Sir 係啊，我哋嘅都喺度喎，我哋歡迎佢熱烈嘅掌聲，多謝。
玩唔玩下一個啊？ Q&A 要啊，好多人都問啊，想係啊，因為咧我哋嘅戲比較短，不過為防咧人哋投訴話我哋詐騙，我哋係逢場加多少少嘢，叫 Q&A。今日咧有3個名額可以舉手，我哋會送翻禮物俾你，就係2位嘅簽名海報。咁舉手，我哋有同事遞支咪俾你嘅，有冇準備好？1、2、3，舉手，有冇問題？或者想講啲説話，我哋都可以。唉，好。嗰位小姐，你好。我想問，我之前有睇過秋生同謝光豪做嗰個 version 嘅，咁我就你哋好細個喎嗰陣。多謝。咁嗰陣咧聽秋生講粗口咧，我覺得好療愈。我覺得原來同一個屌你老味可以有10幾個唔同嘅語氣咯。咁你今次呢個 version 你要負責講英文咧，心路歷程有冇咩唔同？英文易好多啊！講嚟講去都嗰幾句嘅啫。但係我有諗過加啲嘢落去嘅，我有諗過加豐富佢嘅，但係我再排戲嘅時候再睇下，編劇真係犀利，就係嗰幾句就夠啦。所以我決定到最後都係嗰幾句。唔係中間我都打交嗰度都加咗啲嘢㗎。戥你辛苦咯。咩啊？戥你辛苦啊，有好大體能啊。聽唔到啊！戥你辛苦啊，好大體能。我辛苦。戥你辛苦。唔係，但係雖然係辛苦啊，但係2個老鬼咧都長命10年啦，做完呢個之後，本來踎低起唔到身㗎。多謝呢位小姐，有冇第2個朋友想問問題？舉手。呢位第1行，呢位小姐。幾位好啦，咁頭先佢小姐講緊又都講粗口，我都想去針對翻粗口嚟講翻嘅。咁頭先問完秋生啦，咁想問翻阿淑儀嘅，咁你係演繹中文嘅粗口啦，咁有啲頭先嗰4個字嗰度都係好要連珠炮法咁樣講啦。咁我想問下，如果喺你即係喺排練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係好吃力，同埋有冇覺得要有啲咩特別嘅演繹去做呢樣嘢咧？講粗口唔吃力嘅，係真係體能嘅嚟嘅。開頭講粗口一啲都唔吃力。咩話？因為就算平時講都會咁一嘢，都係講嗰4個字嘅咁樣連珠炮法。唔係㗎，係啊，有啲朋友都可以一日連珠炮法，全部呢4個字都聽過。啊咩啊？請你好好放低。啊！請你好好放低。咁我好，多謝呢位小姐，今日最後一個可以舉手嘅。真係3個咋？啊？唉，是但啦，唉。開一個咯，呢位小姐先。冇俾啲誠意啊嘛，得3個啦。就是劇當中其實有很多喜劇的元素，但是看到結尾，其實我心裡覺得很難過，很想哭，因為2個殺手，一個他有自己的弟弟需要照顧，然後另一個他其實有對就是社會的正義的這種追求，然後2個人其實都在一個比較無奈的境地來做這個殺手完成這個事。我想問的問題是，這個劇它的名字叫螳螂捕蟬嘛，那麼很容易讓人聯想到一句俗語，就是螳螂捕蟬，黃雀在後。那麼在這部劇裡，誰是螳螂或者蟬或者黃雀這樣的身份？為什麼就是他叫螳螂捕蟬？哎，你的普通話比較好。簡單啲講啦，要點講咧？簡單啲講就係，因為
為螳螂捕蟬呢個其實聽得到嘛？哇！聽得到嗎？你係聽得到嗎？聽唔到你睇到成個戲。我最中意呢一段就可以講廣東話但係因為螳螂捕蟬本身係阿潘維森編劇咧，所以就佢解釋係咪？咁就想咁講，但係佢都好怕醜，佢唔肯講嘢。我代佢講啦，希望我冇講錯啦，潘 Sir。螳螂捕蟬呢個戲係25年前啦，其實係阿潘維森編劇5個昆蟲系列其中一個嚟嘅。咁所以叫做螳螂捕蟬。咁其實佢成個昆蟲系列咧，當時就係用昆蟲比喻緊香港嘅普通市民，即係個世界變咗啦，佢哋依然好努力咁去生存，即係昆蟲係打唔死嘅嘛，即係大家試過打曱甴就知。咁喺呢個戲裏邊，螳螂捕蟬表面上好似係呢兩隻係螳螂啦，去捕緊隻蟬啦，但係嗰隻蟬就係嗰個 target 咧，即係個目標咯。咁如果我冇聽錯嘅話，黃雀在後啊嘛。邊個係黃雀啊？邊個係黃雀咧？咁就大家估下。唔會咁明顯嘅，即係唔會咁明顯嘅，通常都尤其是係潘維森啲戲係唔會咁明顯嘅，係嘛潘 Sir？就係咁。答到嘛？聽得到嗎？多謝幾位小姐。大聲話俾多一個名額。半個都得，如果有半個人嘅。如果上面夠大聲，上呢度啊，我知試過嘅上面照派落嚟。上邊咧呢度已經有一個啦。聽翻啦，即係25年前啦。其實神氣呢幾年都即係好多唔同嘅劇做咗啦。點解揀呢個時候再 rerun 呢個劇嘅？即係有冇啲咩意思啊？或者一定係原因係有嘅，意思就冇嘅其實。原因咧就係初頭就係諗下搞咩戲，咁諗唔到有劇本，諗到有劇本咧諗下咧嗰啲，因為我哋個一開始嘅目標咧都係做翻譯劇嘅。咁但係由翻譯劇嗰度咧，都最近都好似冇咩新嘅戲。咁嗰個英國嗰個 agent 咧就叫我做嗰個大肥佬嗰個瓊啊，威龍嗰個我真係想我死啫！大佬攞件衫著啊，3分鐘啊瓜老襯啦！咁我冇啊，冇梗係諗下咁冇咁先點啊？咁嚟諗啊，哇！一個人咧，你知年紀大咧，越諗就越飲翻以前嘅嘢㗎嘛。咁我諗翻，咦唔係喎，螳螂捕蟬都幾好啊！咁啊2個人，咁條數又襟計喎。咁啊終於又一開聲，咁就好啊！咁啊嗰個劇本啦，咁啊問佢，咁佢又答應咗啦。咁啊 book 埋即係頭啦喎 ，book 埋啦喎，跟住再睇劇本死啦，得唔得㗎？咁條友加埋100幾歲一齊瓜過，唔知邊個寫嘅舞台劇先啦，係咪先？咁我咧咁啊都唔理啦，咁啊記劇本啦，開始就係咁啊決定咗做呢個戲咯。其實冇咩特別嘅意思，冇咩紀念或者咩即咁啱得咁巧嘅啫。但係成個過程入邊，其實真係先至發覺原來真係都幾困難啊！老啦，唔係而家後生翻啊！但係大師兄咁講啊，但係開咗團呢10幾年嚟咧，其實佢間唔時都睇呢個劇。不過嗰陣時我哋個方針係做翻譯劇，咁所以就冇考慮。咁但係到過咗10年啊、12年，今年係12年啦，我哋創咗團，咁變咗又好似頭先大師兄所講咯，咁就適當嘅時候做呢個都好經典嘅一個劇本咯。你講好多年㗎，其實大師兄。唔係，同埋呢一個戲係今次做完之後，真係喺香港都冇可能再做嘅，做唔到㗎啦已經。除非我哋坐喺度讀劇本。好，就咁啦。好啦，咁我哋大家支持啦，多謝大家。我哋嚟緊仲有8場嘅週末嘅場次已經鋪晒啦，禮拜2、3、4同埋最後嗰場25號，仲有少量門票。如果你哋中意嘅，可以介紹你哋嘅朋友入場或者想再嚟睇多次嘅都有。中意就可以睇多次啦，又可以介紹朋友啦。唔中意都可以叫人哋入嚟睇下㗎嚇。各位，好，拜拜。多謝大家。